準備好未？小心，慢慢。使唔使打電話嗌嗰本歌書出嚟？要唔要啊？係咧，你唱得你使唔使啊？請問本歌書會唔會自動有走出嚟㗎？冇，我哋就等你哋㗎嚇。阿光哥，我哋應該一齊出場。咪咯，光哥你係咪要打定係要唱？又打你出嚟唱啦，佢哋打。佢兩層㗎。係咩？哦，佢又要打又唱啊，得，等我去 solo 啦咁。咁你坐嚟呢度又打又唱係咩？係咩？你哋咁邊個位啊？邊咗位嘅？咁你坐翻過去嗰度。好，我哋出一出第二組嘅第一首歌。我哋係咪好明顯係玩緊阿光仔咧？唔緊要啦，大家開心就得㗎啦。好嗱，我哋喺度消磨完時間之後進入咯喎，第二組。好，第二組嘅獻演嚟啦嚇。第一首歌係你是神。有誰可比？